今日踩單車嚟到大埔海濱公園，咁呢大埔海濱公園多咗啲大欖冇費道，應該最近呢半個月至一個月度先有大欖冇。嗰邊呢，嗰邊都有個送麥當勞嘅。今日好好天，應該係冬天所以好好天，有人見到好高。我覺得呢架車好鬼新淨，起碼座位係唔係爛嘅先啦，大佬。超靚啲咯！呢架車今日都頗多人下。咁呢，前面有人嗌嘢食，陣間再影影。扯，我以為頭先嗰兩條友嗌嘢食添，應該唔係啦。咁最近就多咗呢個 Kita 無人機送餐咯，先係嗌嗰啲麥當勞係咯。其實食呢啲變相增肥喎，唔係減肥喎，踩單車搞笑。咩？佢呢度有埋 step by step 嘅教學，有係咯，拉開魔術貼出餐，掹起個底，跟住撳扁佢，跟住就落去呢個回收箱。我諗呢個送餐服務應該使用率都好低下。咁嗰度有個亭，我好少入去，我試過入去避雨咯，係咯。想講嗰邊有個阿伯傾偈好大聲，笑咗。仲諗住睇一次無人機送餐添，唉，失望，算啦。好想再強調多一次，今日真係好多人啊，特別座位嗰度真係好多人。我頭先唔知喺邊度隻手揩到啲淋黐黐嘅嘢，整直揩到落我電話度，救命！我諗到講咩？大埔開咗間新嘅單車鋪，南咩單車叫？唔記得咗。啱 Google Map 咗，叫南風單車，就係咁。我想講依4塊板都好新淨，會乾淨，好似新整咁樣。終於俾我揾到少少污跡，不算啦，都好新淨。想講呢，嗰個Lalamove應該使用率都唔高㗎啦，不過可能佢試下啫。我想講呢個馬料水新渡輪碼頭應該唔係新起啩？點解好似最近
點解好似而家先發現到嘅？死啦！我真係冇乜點樣發現，冇乜點見過呢個碼頭。可能平時踩太快，留意唔到。哦，今日個台課嚟到呢度，鍾意就 subscribe YouTube，拜拜。